第一點咧，其實佢哋都好重視體驗嘅，咁所以咧，其實而家佢哋已經唔係淨係去普通嘅一啲旅遊嘅體驗啦，佢哋好中意深度遊。其實 Gen Z 咧而家係好即興㗎，有好多咧都真係去到本地先去買嗰個產品或者預訂嗰個產品嘅，咁所以點樣喺本地度可以 target 到佢哋咧就好緊要啦。佢哋咁 last minute，因為佢哋成日都會 hold 一啲最好嘅 promotion， 咁所以咧去到當地有陣時突然間有啲好筍嘅 promotion 咧，最 last minute 佢就去 book 就最抵，亦都因為佢哋好需要個 flexibility。第四個趨勢都幾特別㗎，其實已經有40%嘅 Gen Z 咧，當佢選擇產品咧，會專登揀一啲就係比較 responsible tourism， 即係所謂持續性發展咁嘅旅遊嘅產品啦。咁所以如果呢個產品佢哋見到有個 icon 係真係持續性發展咧，佢就會比較大取向去揀呢個產品啦。其實就一定唔可以話佢就係 AI 啦。第一就係其實成個 overall trip 嘅 planning 啦，佢哋會問 ChatGPT， 會問 AI， 咁所以快脆可以出到一個好靚仔嘅 schedule。第二咧就係佢哋去到當地咧就用 AI 做 translation 啦，尤其是一班團體成班學生一齊去咧，佢哋會用 AI 嚟計翻最尾嘅 expenses。